Hello， 歡迎嚟到 Maggie 探訪，係 Maggie 啊！好多人嚟到珠海呢邊買房咧，都會優先選擇珠海橫琴或者係珠海市區嗰邊嘅。但我哋都知啦，呢兩個地方嘅房價咧都會比較偏高少少喎，特別係橫琴嘅。橫琴因為好多人睇好佢嘅未來嘅規劃發展啦，所以橫琴呢邊咧亦都吸引到好多外來嘅投資客戶喺嗰邊買房嘅，亦都造成咗橫琴嘅房價一直係居高不下嘅。咁除咗呢兩個地方咧，仲有冇其他地區可以選擇呢？其實 Maggie 今日咧就係要介紹嘅呢個地方就係珠海嘅航空新城啦。佢亦都係珠海一個副中心。咁佢個地段啊、環境啊，或者係佢個配套，其實一啲都唔差嘅。喺呢邊咧，去珠海機場或者係去珠海市區都比較方便嘅。即使你喺珠海市區度上班啦，平時翻工咧走珠海大橋或者係珠海隧道，又或者係紅鶴大橋咧，都係10零分鐘就可以到啦。所以咧係非常之便利嘅。咁金灣航空新城作為珠海嘅副中心，佢嘅配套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同時咧，今日要介紹嘅呢個項目咧，亦都係珠海航空新城最核心嘅地段嘅。佢距離珠海嘅華發商都啦，或者係周邊一啲小書巴配套，從幼兒園到高中都有嘅，亦都係15分鐘以內嘅一個車程可以滿足到嘅。咁要喺呢個區域內選擇滿意嘅樓盤，要點樣去選擇呢？從交通配套到生活嘅便利性綜合嘅分析嚟講呢，肯定優先要選擇嘅就係呢個區域嘅核心地段嘅樓盤啦。咁除咗呢個核心地段嘅樓盤之外呢，今日 Maggie 要介紹呢個樓盤呢，佢亦都係呢個區域內嘅妥嘅性價比之王嚟㗎。佢就係今日我所在嘅呢個小區粵海實貴府啦。咁佢推出嘅產品呢，亦都係非常之多嘅。咁從65平方到126平方嘅戶型都可以選擇嘅，亦都係剛需到改善型嘅選擇性都有嘅，選擇亦都係比較多嘅。咁跟住落嚟呢，我亦都詳細咁同大家介紹下呢套房嘅戶型結構係點樣。Let's go！ 哇，諗唔到呢一套房呢，視野咁開闊㗎。咁我哋而家要拍嘅呢一套呢，係65平方嘅兩房戶型嚟嘅喎，而且咧呢一套呢係交樓標準嚟嘅，即係你依家所睇嘅，到時交付亦都係咁樣嘅。首先我哋睇翻呢，佢一入到嚟呢，左手邊就係廚房啦，成個廚房個空間其實都比較 OK 嘅，而且呢廚電都係配置好嘅。咁呢邊呢係餐廳嘅位置啦。我哋再睇下休息區呢邊先，洗手間咧做嘅係乾濕分離嘅設計。咁先睇呢個房間先啦。呢個房間咧放一張床應該係可以放落嚟嘅，雖然房唔係特別大，但係65平方做兩房其實都可以滿足到剛需嘅需求咯。第一次買房嘅總價會比較低啲，而且咧呢樣嘢都可以當養老房去居住嘅環境都唔錯嘅。我哋而家睇嘅呢個係一個76平方嘅3房戶型啦。一入到嚟左手邊就係廚房嘅，成個廚房空間其實都比較充足嘅，而且全套嘅廚電都係配置好嘅。咁右手邊呢就會設置咗一排鞋櫃啦，我哋可以睇下嘅。再入去少少呢，左邊呢就係餐廳嘅位置嘅。咁呢個餐廳其實都 OK 噶啦。咁呢個係客廳啦，呢個客廳亦都係好闊落嘅，而且呢係連接我哋嘅陽台咯。陽台睇出去嘅空間，我哋睇下先，成個視野係比較開闊嘅。咁我哋再睇下其他休息區咯。好嘅，跟住我哋入到嚟休息區呢邊啦。首先右手邊一入到嚟呢，就會有一個，哇！呢個房間呢，呢度係設置咗一排嘅櫃嘅，交樓呢係非交標嘅嚇。好啦，我哋睇翻呢個房間，其實都 OK 嘅，比較大嘅，放雙人床係冇問題嘅。咁跟住落嚟，我哋睇到呢個係廚房做嘅係乾濕嘅3分離嘅一個設計。咁呢個76平方嘅3房其實都唔錯噶啦。再睇翻呢個空間嘅，呢個空間都比較闊嘅，做兒童房咯，都 OK 噶。我哋再睇翻呢個房間。呢個房間咧做咗榻榻米嘅設計，成個房間咧雖然唔會話特別大，但係根據呢個設計咧做個雙人床都完全係冇問題嘅。
睇嘅係一個89平方嘅戶型嘅，咁呢個戶型咧其實都比較受歡迎嘅，因為佢贈送空間比較多咯。一入到嚟咧，右手邊呢度咧就會有一個飄窗位置，咁呢個位置咧係全贈送嘅，咁亦都可以按照而家洋晚間嘅一個設計啦，按照呢個設計做成咁嘅樣，其實都比較好嘅。咁左手邊咧，我哋睇翻佢會有排鞋櫃嘅，咁呢度咧跟住入到嚟咧，呢度就係餐廳啦。餐廳亦都會有一個飄窗嘅，所以佢個通透性都比較強嘅。廚房個空間其實比較闊落㗎，呢個廚房，而且咧全套嘅廚電都係配置好嘅，呢度都係精裝交付嘅。咁我哋睇翻呢個客廳嘅位置都比較闊落嘅，而且連接到我哋個陽台咯。陽台睇出去嘅景觀咧，視野都係非常之唔錯嘅，先俾大家欣賞下下。所以呢個樓盤咧，其實成個金灣嚟講，呢個樓盤嘅受歡迎程度都係比較高嘅。我哋再睇翻休息區呢邊嘅，咁一入到嚟咧，呢邊就係洗手間啦，做嘅係乾濕3分離嗰個設計，俾大家睇清楚啲先。跟住咧左手邊咧，呢度就係一個房間啦。呢個房間咧都可以放置雙人床噶喎。空間都係比較大嘅，再睇翻呢個咧，呢個依家係設計成書房嘅。其實咧，利用呢個飄窗做榻榻米咧，呢個房間嘅空間其實都比較實用噶。我就睇翻主人房咯。咁呢一個80幾平方咧，主人房咧做嘅係一個套間嘅設計嘅，會有一個私人獨立嘅洗手間啦。佢呢個成個空間其實都比較大嘅，我拍清楚啲俾大家睇下嘅。好嘅，佢呢度咧視野都比較好喎，睇出去咧同陽台嘅視野景觀其實差唔多嘅。我哋依家咧要睇一套91平方嘅3房2衛嘅戶型。一入到嚟咧，左手邊就係廚房，我哋睇翻呢個廚房咧係相當闊落嘅。咁冰箱嘅位置都已經預留好噶啦。咁呢度咧係冇做鞋櫃嘅，咁自己做一排鞋櫃喺呢度咧，其實都非常之方便嘅。一入到嚟裏邊咧，呢度就係餐廳嘅位置，呢個餐廳嘅空間都比較充足嘅。咁包括我哋嘅客廳啦，我哋睇翻都係比較闊落嘅，而且咧同陽台係連埋一齊嘅。我哋睇翻陽台睇出去嘅景觀係點樣先？呢個景觀咧亦都係好開揚、好闊落嘅，而且朝向都係朝南嘅。咁呢個套房咧可以做到3房2衛嘅。咁我哋入去睇下佢嘅休息區嗰邊先。一入到嚟休息區咧，右手邊就係一個房間啦。咁呢個房間嘅設計咧，亦都係比較好嘅，戶型方方正正咯，放一張雙人床都係冇問題嘅。洗手間做嘅係乾濕分離嘅設計啦。旁邊呢個咧係一個兒童房，兒童房個空間都 OK 嘅。咁跟住我哋睇翻主人房咯，主人房咧亦都有獨立嘅洗手間嘅，呢個空間都比較大㗎。主人房提出嘅景觀，非常之唔錯嘅呢套房。睇完呢幾個戶型，大家有咩諗法呢？可以喺評論區打出嚟同我分享下，或者直接約我到現場實地睇樓。關注我，仲有更多嘅額外折扣。我哋呢期已經結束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